Hello，大家好，Pan 喺度，今日嚟介紹下呢一個九巴嘅258 EV 嘅安達臣道嘅廣告啦。係啊，點解咧係呢個爛咗咧？因為我咧偷拆咗嚟玩，偷拆咗嚟睇啊。同埋個畫風咧，個盒咧都好啊，小朋友畫風咁樣咯。OK， 係啦，個係咁樣嘅，係放啲個畫風咧係咁樣啦，係咧都係咧用熒光綠嘅配色啦，係啦佢係啦19號車牌咧就係唔係車牌係咧去彩虹或者係去鑽石山，我諗應該多數去鑽石山為主嘅。車牌咧就係咧SEXY 6545啊，唔係46啊。個頭先點解我講話呢係去呢多數都係去鑽石山，因為個廣告咧係呢sell 呢係呢係 sell 係呢19號係去安達臣去鑽石山咁樣，我諗應該多數都係行鑽石山嘅，又或者可能真係經過埋彩虹都唔定嘅。係啦，之後仲有另一條線就係68啦，係一個安達臣去中環經紅隧嘅。係有個標語係講話咧，九巴由此服務安達臣道嘅。同埋個畫風咧，我頭先講話咧個盒咧，好似小朋友畫風咁樣咧。好彩個廣告真係好似小朋友嘅畫風啦。之後個車頭仲寫住嘅話咧，拓展東九龍服務安達臣。係啊，同埋咧喺一開始咧未出呢架嘢之前咧，係仲有一個叫做咧，仲有一個看兩架車係B8L 嘅，都係同一個畫風啦。好彩係都係個畫風係一開始未出呢一架之前咧，有兩架車係B8L 嘅，兩個都係 B8L。係個畫風都係小朋友嘅畫風啦。不過可惜我係冇買呢兩架車啦。好啦，今集咧就講呢一個九巴258 EV 嘅安達臣廣告巴士就嚟到呢度啦。鍾意嘅話就記得咧同埋訂閱呢個 channel 啦。我哋咧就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